得寫得好好噶啦。兩下插花懟入去，尤師傅踩翻後踭想俾阿冼柏德啊，咁啊但係 GMT 嘅防守球員啊都得。黃憲忠哇俾人逼住啊，尤師傅都係咁逼啊，兩下插花，尤師傅。哇！咁樣想即刻射喎，咁啊完全都應該未望到個龍門係烏讓喺左路，做咗好多次插花噶啦。咁啊，尤師傅會唔會想轉身又想射咧？哎呀，個球速有啲慢啊，都夾硬想射啊！咁啊，呢個馬瑞恩啊，11號嘅歐羅 FC 球員出埋嚟，咁啊嚟右手邊應該係白俊榮嚟嘅。咁啊，尤師傅出咗嚟攞波喎。咁啊，身形上翻後邊嘅冼柏德，尤師傅順利彈咗落嚟，哎呀出埋嚟咧，咁啊右手邊就冇喺前面要波啦，俾個尤師傅，哇喺框下框下又俾尤師傅攞底線喎，即係個高波埋去就唔係好着數啊，有空間嘅直接轟個地波出嚟，咁啊尤師傅想攝前柱噶啦。簡兆威咧都冇，直接送落去底線嘅尤師傅。咁啊，大家鬥嗌嘅時候咧，球證第一下就冇吹阿林，左邊嘅冼柏德對住梁善峰單對單，直接細力黐入去尤師傅，諗住後爭打埋龍門。咁啊，好多時尤師傅出咗嚟攞波咧，就要睇下邊個插翻入去心臟地帶啦。冼柏德射埋去。講翻出嚟，哇！但係就知都啲綠色嗰啲牌得乜地啊，即係完全冇，但係真係好少掹牌啊！咁啊見到朗想向前咧，又俾歐羅 FC 攞到啊，又係尤師傅啊插花送過嚟，哇咁空嘅，咁啊邊係攞唔到啊！有機會啦，又嚟。咁啊冼柏德送出嚟，咁啊尤師傅又偷翻，會唔會就起腳咧硬爆？白俊榮超射啦，真係2-0啊！兩球啦。咁啊打。突然間走過嚟左邊又有斬獲喎！簡兆威話3個黑衫走埋嚟，喂點解 GMT 冇球員嚟幫手嘅咧？阿林包到，尤師傅策動翻個反擊啦，即刻撞上去，簡兆威攞唔攞到啊？陳浩出，陳浩，鄭俊毅，咁啊。有自己隊友上，哇！想一轉身咧，咁啊簡兆威搶啊，尤師傅都搶埋，尤師傅就攞自己嘅身形、體力咧去壓過對手噶啦。龍門咧，咁啊都唔係喎，掟向前，尤師傅白俊榮落翻嚟，俾翻尤師傅轉向就空空地噶啦。咁啊尤師傅細力側過嚟中間先，簡兆威、尤師傅、白俊榮，白俊榮。下半場都好似未提過冼柏德落曾健房度，尤師傅一踩可以推㗎啦！哎呀，佢選擇開始派牌咯喎！尤師傅白俊榮就走過，哇！直接省落去啊！鄭俊毅度，壓落底線，中間冇人喎，照刮啦！咁啊，所以 GMT 就唔揀左唔揀右啊，選擇自己推啊！突然間有條大路俾佢推喎，去到禁區邊，尤師傅。唔俾翻埋中間喎，自己射咁樣都有得入啊！哎呀，陰公啊！咁啊俾尤師傅㗎啦，自然就拐，哎呀，又黐得幾靚嚟。究竟係講兩句啊，定係簡兆威先係真嘅咧？咁啊真係簡兆威就入啊白俊榮，你入去啦，我省埋佢㗎啦，係嘛？尤師傅又指個角落頭，係咪真係咧？哇！射埋咁啊收！冇人 mark 個尾柱嘅。過嚟右手邊，咁啊，跳咗幾下叉查又 OK 喎，尤師傅啊俾你放甩咗添喎，俾埋嚟中間，哎呀，黃憲忠又過唔到喎，咁啊死啦，到白俊榮偷到，尤師傅唔走走去側邊，砰砰聲走上嚟嘅就係簡兆威，哇，尤師傅。